搞到啊！你知唔知成個賽道俾你壓住咗啊？就係。我做，喺邊做？喺邊做？喺邊做？喺邊？啲口水啊！ 好，快啲啊！加油啊！快啲！喂，繼續啊！多啲啊！出界啊！到啦！快啲講翻啲出界啊！喂！出界啊！去翻你嘅左啊，唔係呢邊啊！左邊啊！1、2，走快！我喺邊啊？行到俾佢啦！食飯啦！快啲食飯啦！食飯啦！食飯！有冇人計緊時㗎？我想問仲有幾耐先到？一半㗎啦，一半㗎啦。30米，我後方，我攰啊！繼續，我攰啊！前面啊！前面啊！冇停啊！唔係啦！繼續啊！喺前面冇電牌啊！冇電牌啊！唔係啊！呢條褲冇㗎啦喎！成功！黐線嘅！但係最衝終點啊！夠曬！哇！呢股成功現場，我以為好短你知唔知啊？阿石，好勁啊！阿石，過橋咯喎！